即係隨住自己咧經歷嘅事情多，睇嘅事情多之後咧，我基本上咧唔係好信啲政客嘅，特別係嗰啲民粹主義嗰啲政客嘅，講得就講係咪？民粹佢一般就係佢就係鬧人，就係見到即係佢就中意鬧人。咁我想細想下你喺你嘅生活中啊，你嘅經歷啊，淨係鬧人可唔可以提高你自己係嘛？淨係鬧人可唔可以解決你自己嘅嗰啲問題？其實唔同嘅意識形態啊，冇必要太花精力時間去係嘛？去強調係咪？唔同嘅意識形態你都可以大家坐落嚟傾嘅。無論你係左中右嘅意識形態，你解決問題嗰個方法都係一樣嘅。即係話無論你係左中右嘅意識形態，1+1都係等於2。咁但係咧好多民粹咧佢就淨係識鬧人。同埋咧，好多民粹咧，佢其實佢係標榜自己點樣民主嘅自由，但係咧，如果你講一啲比較中肯嘅中立嘅意見咧，佢就用粗口鬧你，同埋咧將你嗰啲即係佢唔俾你講，佢就刪咗你講嗰啲嘢，或者係點樣鬧你。所以呢啲嘢大家都要即係好清醒咯。即係民粹，譬如民粹佢係。佢就叫你唔好去投票，咁你唔參加自己嗰啲香港嘅民主生活民主嗰啲建設咁你點去監督你嘅政府同埋監督你嗰啲議員啫？係嘛？點樣政府同埋議員點樣去為你服務？如果你根本就唔參加嗰個即係去社會嗰啲民主投票，所以我真係好奇怪嘅，即係你唔去參與你嗰個選舉就可以即係唔去投票啦，咁你就可以防止第二次大火啦咩？就可以解決香港嘅問題咩？實際上我覺得嗰啲民粹嗰啲主義者咧，佢根本都唔係好 care， 都唔係好關心香港會唔會繁榮。反正大部分好多人咧，佢都跳咗落去響國外，佢話知你香港死係咪？仲有一樣嘢咧，就覺得你香港，你喺外邊嗰啲即係嗰啲博主啊，你喺外邊啊，你喺香港外邊國外嗰啲博主，你採訪香港嗰啲人啊，唔該你都保護下佢哋，唔好即係講一啲咁係嘛咁刺耳嘅話啦，係咪？你喺邊個國家係嘛講嘢啊？即係你喺邊個國家你都要遵守嗰個國家嘅法律㗎嘛？你明知你採訪嗰個係喺香港嘅，佢都要遵守香港嘅法律。咁你作為博主，你喺美國嘅，你都應該保護佢啦，係咪啊？呢啲好基本。